誒，其實今條片呢，就想同大家分享一樣嘢，都幾突發嘅。咁就係呢，我就最近呢喺淘寶買咗個呢個咁樣嘅小米嘅螺絲批啦。咁其實因為呢，我原本個螺絲批呢，就覺得有少少難用，同埋呢，佢冇乜磁力。咁我就睇緊其他啦。我原本想買LTT 嗰個螺絲批嘅，但係幾百蚊，好似計埋運費由加拿大嗰邊寄過嚟，好似700幾800幾蚊港紙咁，黐線啦，唔會咁貴買個咁嘅嘢。等我之後發咗達先。咁我就睇 Mega Pro 嗰個啦。LTT 個螺絲批呢，都係 base on Mega Pro 嘅設計嘅。咁但係我揾咗好耐，香港好似一支咁嘅嘢都冇。咁跟住我又揾下尋覓啦，跟住就揾到小米嘅螺絲批。咁呢，一樣係有呢個設計嘅。咁呢個即係呢，係喺個尾嗰度呢，你撳一撳呢，佢就彈呢個嘢出嚟，咁就可以俾到好方便咁樣拎到嗰啲螺絲批頭咁樣啦。係啦，所以呢，我見99蚊幾平嘅，咁我就買咗。我第一次買嗰陣以為我買錯咗啊，以為冇呢個嘢，但原來有。咁我就 cancel 咗個 order。跟住我見揾翻原來有嘅，咁我又買翻啦。不過係兩間唔同嘅鋪嚟嘅。咁我終於收到啦，收到嚿嘢啦。跟住呢，我收到啲咩呢？我收到一盒叫做九筍小黑桶18合1螺絲刀套裝。咁佢呢盒嘢係完全同呢個小米螺絲批一啲關係都冇啊！咁我而家開嚟睇下。咁我呢嚿嘢呢，我拎上手呢，係完全唔知佢乜鬼嘢嚟嘅。我以為係一嚿廢鐵嚟噶，其實佢都唔係鐵嚟，係一嚿膠嚟嘅，重重地。我以為裏邊裝咗嚿鐵，或者裝咗啲沙咁樣。係我以為呢係間鋪頭記錯咗嘢啊。跟住我就去咗客服嗰度揾。跟住呢，我同咗佢哋講係咪記錯咗啲咩呢？跟住佢哋又唔覆喎。跟住我就失望啦，去咗睇佢哋啲評價。跟住呢，見到呢啲差評啦，見到啲人呢，收到嘅嘢同我一模一樣啊，就係呢碌咁嘅嘢，唔知乜鬼嚟噶。佢呢個人都係。咁睇下我一開始買嗰個鋪頭啦。唔係呢個。呢度呢個係我一開始買過。唔同鋪頭嚟啊。環球在線呢個叫咩？盛世騰龍。佢呢度個標題都錯，16合1係第二代嚟嘅，第一代呢係8合1㗎，呢度得8個。咁睇翻啲評價呢，圖文不符。喺手機嗰度睇到呢，因為佢太舊嘅評論呢，佢會隱藏咗，手機嗰度先可以出翻嚟嘅。咁佢呢度好似冇得撳咁啊。即係總之呢，就係一樣，好多人喺度話貨不對版，跟住揾客服完全唔覆。咁係兩間鋪頭都一樣嘅。咁我而家撳開個鋪頭俾你睇啊。我最後買呢支嘢嘅鋪頭呢，就係咁嘅，就咁樣3嚿嘢。個螺絲批最後係鋪咗2次嘅，跟住有個咁嘅嘢。咁我就開始覺得係咪詐騙呢？因為我見個人都係咁樣講。跟住我睇下嗱，呢間鋪呢個一開始嗰個多啲嘢。嗱，呢個係第二代，第二代一樣係咁嘅。我真係唔明咩事咯。係啦，
但係其實呢個產品係實際上係有㗎。我喺葵涌嗰度嗰個小米啊，係見到有呢隻螺絲批嘅，不過係第二代版本嚟嘅。我揾出嚟俾你哋睇啊，係呢個樣嘅，係真係有呢樣嘢嘅。我都摸過上手，係好似賣緊115蚊定120蚊，係真係存在呢個嘢。咁我就唔明啦，點解係呃錢呢？嗱，我唔係全部小米嘅嘢都呃錢，我有買其他小米嘢，因為我整電腦嗰啲嘢，我買咗呢個，呢個係真係收到嘅，係正常嘅。但係佢有個頭就爛爛地啦，跟住個客服唔肯換唔肯退錢咁啦，唔關事啦。總之係收到呢樣嘢嘅。咁但係我真係唔明咯，點解係呢個特別係去呃人呢？佢有呢間嘢有賣筆嘅，但係好多嘢都係零人付款。呢個有8個，呢個話好用，唔知係咪假嘅。但我睇翻呢間呢，呢間係真係正常嘅鋪頭嚟嘅，係冇呢個螺絲批嘅，係完全揾唔到嘅，係冇呢樣嘢，所以我就開始覺得係詐騙啦。咁我就決定拍條片同大家分享下，喺淘寶買嘢小心啲啦。真係睇咗評價先，睇下個鋪頭幾多分。頭先嗰個咩4點幾分啊？咩物流體驗好咧？其實物流體驗係好嘅，其實寄得都算快，但係佢寄樣假嘅嘢俾我咯。咁我而家唔知點算啦。個客服又唔覆我 message。呢個係咪呢個？唔係，都唔係呢個。嗱，呢個盛世騰龍。我喺朝早嘅時候問過佢噶，嗰陣仲未知係詐騙嚟嘅。咁我唔碌啦，我係咁炸佢機要佢睇啊。跟住咧，佢有望過一眼嘅，係真係有人嘅呢個。佢有望過一眼，我見到啲有 message 咧係已讀嘅，但係佢就冇覆過。咁我而家唔知點算啦。我諗我係咪蝕咗99人民幣咧？但我見淘寶嗰度話咧，如果個商店2日唔回覆嘅話咧，就會自動退款嘅。但係自動退款之後，佢又話要寄翻去。咁係退完款我先寄翻去咧，定係寄翻去佢先退款俾我咧？咁既然佢呃錢㗎啦，咁我寄咗翻去，佢都唔會退錢俾我啦。咁但係佢如果係退完錢先要我寄嘅話，咁我唔寄咪得咯。我就唔知點算啦。咁我過2日再拍條片同大家分享下啦，發生咩事。咁我啱啱咧就研究咗呢嚿嘢。咁佢呢度咧有個橙色圈嘅。我發現佢係橡膠嚟，咁我就攞咗個鉗咧，撩開咗佢啦。我原本都以為係呢個係蓋嚟，可以擰開，因為佢話係螺絲批，咩18合一螺絲批啊，完全唔似螺絲批，似炸藥多過螺絲批。咁我就掹開咗呢個橙色橡膠圈啦。咁我發現其實可以擰到出嚟啊！原來真係裏邊係有螺絲㗎。係有螺絲批嗰啲頭，咁跟住咧，我又研究下啦。原來呢嚿嘢可以掹出嚟，又可以懟落前面，跟住咧嗰啲頭就可以裝上去啦。你就用咗99蚊人民幣買咗個咁嘅垃圾啦。
我真係好 confused 到底咩事呢？呢個產品係存在嘅喎，係真實存在嘅喎，點解要呃錢呢？呢我呢隻都係真實存在嘅，但我冇俾人呃。我唔明咯。同埋有樣好搞笑嘅就係呢，佢呢啲螺絲批頭呢，有陣臭架甩底嘅味，所以我都唔係好想掂佢。但為咗呢，要開出嚟，冇計啦。咁啊，係咯，就咁啦。我真係唔明。係咯，大家買嘢小心啲啦。記住睇留言啦，睇下嗰啲評價。我其實一開始我係睇到 YouTube 有個人大陸嘅YouTuber 喺度比較呢兩款螺絲。咁我見留言嗰度都冇人講過呢樣嘢，咁我應該會喺嗰度留翻言，再同啲人講，唔好喺淘寶買啦。我真係唔明，好就咁。